你有冇試過好想幫身邊嘅人，無論係親人定係朋友，見到佢哋撞板，你心急得滯，想提佢哋一兩句，但係你知唔知，其實你越出聲，越容易令到人哋嫌棄。好多人心入邊嘅諗法，唔係你講幾句就會變。人有時係要自己真係痛過撞過板，先會醒覺。你嘅好心可能只會俾人覺得你多事，自己又唔開心，仲破壞咗關係。唔好再話佢，唔好再指點佢，更加唔好扮老師咁教人。因為醒嘅人一早就明，唔醒嘅你講到口水乾都冇用。記住啦，唔好再想改變人哋，佢哋有佢哋自己嘅路要行。放低一定要幫人呢個包袱，尊重人哋嘅選擇同埋命運，專注活好自己嘅人生。如果你都有咁嘅經歷，留言同我哋講下你嘅感受，記得 share 埋俾成日操心人哋嘅朋友，一齊學識放下，輕鬆咁做人啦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